寶哥，今日煮咩啊？今日介紹咧又係咧煲個湯嚇，簡簡單單嗱。首先嚟講咧，呢個熟薏米、生薏米、果皮、薑、冬瓜、醃鹹咗啲筒骨，同埋隻半邊鴨。OK。豬骨都係用嗰啲鹽咯，鹽嘅醃咗幾個鐘頭到啊，或者一晚都冇乜所謂啦。啊，呢度咧若冇呢1斤到，你咪落幾匙羹咪得咯。啊，4匙羹到嗰啲鹽醃鹹佢，咁啊等佢。嗱，首先都係啦，呢個鴨都係攞啲鹽落去嚇，攞少啲粉落去，洗佢嚇，等佢即係吸收啲嗰啲油啊嗰啲嘢污糟嘢個表面嚇，咁樣嗱咁樣一樣啦，咁啊，嗱捉下佢，嗱呢度有啲污糟嘢你咪搣咗佢啦嚇。咩啊？已經唔夠時間啦嘛。仔，係啊。我見你好似好講。係啊，嗱，首先嗱，我哋斬咗啲腳出嚟先嚇，腳趾剁咗啲腳趾去嗱，我哋今日咧斬半邊係完整嘅嚇，咁樣斬出嚟咧可能靚仔啲嗱，咁樣嗱呢啲可以咁樣啦嚇，嗱咁樣你可以咁樣嚇，咁樣係啦，嗱呢個葉位呢度咧咁樣嚇，可以咁樣。咁樣斬落去，咁樣啊，嗱有肥油咧就會切咗佢。呢個碎嘅，呢個靚仔啲嘅，擺落去炒佢先，想嗰啲油咧飆一飆佢，咁啊煲湯出嚟都冇咁多油嚇。同埋啲鴨咧炒佢之後咧，煲啲湯出嚟咧又香啲嘅啊，係啦，係啊。攞少少薑拍一拍佢，薑大概幾多度？薑呢度差唔多都係2兩度啦，冇乜所謂啊。有啲人中意咧食薑味咧，俾多少少都唔怕嘅。好啊，呢度呢邊有佢炒住先，有啲油開始出嚟。係啦，等佢燒佢先，有佢煎住佢先。呢啲冬瓜洗乾淨佢嚇，呢度就冇2斤到2斤冬瓜。嗱，自己煲湯咧唔緊要嘅，呢啲咧狼都唔怕嘅煲湯，我覺得啊嚇。咁樣係啦，嗱咁就切咗佢，啊煲湯唔使去皮嘅，嗱呢啲狼都唔怕㗎嚇，啊攞啲九乾酒，啊好同佢沖一沖水佢，出水要幾耐到？好快啫。你10零分鐘得嘅咧，係啦，冇錯咁啊。跟住咧，中途咧落埋啲醃鹹咗啲豬骨落去，快啲咁嚟先。我哋咪浸咗啲雞嘅，係啊，浸咗啲雞水嘅，內外啲溫度都差唔多咁樣，山上山落咯。蒜油同埋薑蓉嗰啲豉油嚟嘅，2隻風味，人均選擇咁樣啊。煮完雞啲水有冇用嘅？有。我轉頭就話俾你聽點樣用法嚇，我哋就嗱隔咗佢攞嚟煲啲湯嚇。浸完啲雞咧，嗰啲水咧都有雞味啊嘛。嗱多少就唔夠膽講嚇，即係有浸雞嗰時咪留翻啲雞湯冇問題㗎，咁就煲湯啦。最緊要你雞要洗乾淨佢，咁啊啲雞水咪乾淨咯，係嘛？咁一樣啫嘛啊。嗱，而家滾咗啦，又攞嚟煮餸煲湯都 OK 咁樣。冇錯啦。你當然啦，你啲雞洗得唔乾淨嘅，你要翻個水都污糟邋遢㗎，係咪？即係咁樣啫嘛，咁樣咯，嗱呢個過程咧，你沖個10零分鐘到 OK 嘅啦，咁講。嗱佢中途咧，你有啲，因為頭先咧佢飆咗啲油出嚟啊嘛，你有呢啲咁樣咧，潑起佢。呢啲油嗰啲嘢咪撇咗佢咯。煲出嚟呢個水唔要㗎嘛。呢個水唔要啦，我哋係用翻佢頭先嘅整雞水啊嘛，攞嚟煲湯啊。今日更啱我哋整白切雞，咁啊可以攞又想煲個靚湯，咁你咪可以一舉兩得咯，係嘛？即係嗱，呢個洗乾淨佢係咪？咁樣啦，嗱呢個鴨髀咧，我哋特登唔斬開嘅，就係一陣間咧煲完之後咧，就砌翻個靚仔仔。如果你屋企人咧
請客又好係咪？煮俾自己中意啲人食咁樣講啊，靚靚仔仔，人哋食落去睇落去都喂哇好靚仔喎咁啊，好靚女喎咁樣係咪？咪食得開心咯係嘛？果皮薑係咪？薑一定要拍完呢啲薑咧，佢會即係點解我咧容易出味啲嘅？咁你首先落埋個鹹豬骨落去，係啦，咁住落埋呢個髀，落埋呢啲。哦，呢個係呢個咩嚟嘅？呢個生薏米嚟嘅，係啦，炒佢，生薏米又要炒，炒香啲嘛，煲湯出嚟。咁另一隻薏米要唔要炒嘅？我另外一隻係素薏米嚟嘅，你浸一浸水洗乾淨就得噶啦，炒到佢金黃先得噶啦。好，我哋出一出水嘅先。嗱，呢度冇個煲湯就一流啦。嗱，一樣啦嚇，出水嘅。嗱，呢個薏米呢個天氣咪啱咯，啊，俾呢個時候咧濕氣又重，啊，去濕湯係嘛？呢個係粉絲要求喎。係咩？係啊。哎呀，我真係唔知喎，我諗住今日順便浸白切雞，留翻啲雞水嚟煲下湯，教大家咁樣講，咁樣講，唔係叫教大家研究下啫，啊，哎呀，真係。你識唔識包雲吞嘅？雲吞識，你又唔識？雲吞都冇乜所謂，係啦。有佢大火咧，煲佢半個鐘頭先，嚇。咁你先轉細火。全個過程都係個半鐘。2個鐘頭都唔怕。2個鐘頭都唔怕。Jenny，我哋而家大火咧分半個鐘頭。啊，如果你見到呢啲有少少泡咧，咪撇咗佢咯。啊，放埋冬瓜落去。啊。因為佢煲咗半個鐘頭咧，水收少咗啦嚇，放埋冬瓜。冬瓜呢度大概幾多？冬瓜呢度2斤到啦。啊，咁啊呢度咧差唔多咧6至8個飲份量都 OK 啦。咁咪由佢大火滾佢，嚇。即係再繼續滾佢。繼續滾佢煲2-3個鐘頭都冇問題啊！煲湯係咁樣講嚇。咦？你頭先係大火滾半個鐘先，然後大火滾半個鐘頭啲豬骨同埋啲鴨肉先。等佢出味先，嚇，跟住先擺冬瓜落去。OK，擺冬瓜都繼續係大火煲多幾個字都咗嚇，煲多幾個字到，大火煲多幾個字先，或者煲多半個鐘頭都唔怕嘅，咁樣嘅嚇。然後先至收細火。收細火，由佢煲多1個鐘頭到，或者個半鐘頭冇所謂嘅。你唔趕時間咪冇所謂咯，係咪先？等佢啲湯煲完啲咁樣解嚇。唔係呢個天氣啱啊！誒嗱。我哋今日就煲嗰啲就係咧冬瓜、薏米、鴨湯啊！你平時嚟講咧，如果有浸雞咧，咪用個雞湯嚟嗰啲咩啦，煲翻啲湯都得啊！如果冇嚟講，用個清水咯啊，都冇問題㗎。咁平時浸雞啲雞湯，其實做咩都冇所謂㗎，係嘛？冇所謂㗎，煮雞湯都係啦。你白切雞浸完啲湯咧，係攞嚟純粹冇浪費嘅，攞嚟煲翻啲湯咯，或者滾湯都冇問題㗎。啊，呢個時候咧。咪煲呢啲湯咪啱飲咯，啊去濕噶嘛，清熱啊嘛，啊冬瓜、薏米咁樣咯，啊。